係要有識食㗎，即係嗰個叫做珍惜食物啦。我試過喺佢哋好細個嘅時候咧，佢哋我喺節目都有講。食剩啲飯或者啲飯跌咗落地啊！我話你即刻對啲米講對唔住啊！我話對唔住農夫啊！農夫咁辛苦耕種，即係啲米拎翻出嚟到又要經過洗，經過咁多嘢個工，去到你嗰面前，你竟然唔小心跌咗落地下或者係食唔晒咧，我覺得係好唔啱嘅事咯。咁跟住咧嗱，老老實實喎。佢哋自此咧食飯咧好乾淨，我就冇同佢講話，哎呀你食唔晒娶個嫁個豆皮老公啊，娶個豆皮婆婆，冇講呢啲咁唔科學化嘅嘢咧。但係佢哋真係好小心食嘢啦，冇壓力嘅，你放心啊，會唔會好大壓力嘅？跟住下下都講對唔住啊豬，對唔住啊牛啊羊咁樣，但係唔會咯。我覺得係呢個一個良好嘅習慣，要珍惜食物，食幾多嗌幾多。係啊，其實咧，我哋從一個飲食習慣裏邊咧，訓練緊我哋即係同仔女之間嗰個道德觀啊，個價值觀嘅喎。咁好多嘢咧，原來我哋不經不覺咧，原來培養緊嘅喎。當你同緊嗰個浪費咗嗰個食物講對唔住嘅時候，有一啲嘢咧，原來咧我哋就要即係反省翻，我哋下次唔好再做啦，係咪啊？要珍惜食物啊，唔好嘥嘢。當然啦，呢啲我講緊係喺佢好幾歲嘅時候啦。咁佢有印象㗎啦嘛。咁嗰次跌落地下，譬如嗰個 case， 我覺得可以狠心一次嘅。咁你咪咁係跌咗地下，都係有底嗰陣噶嘛。咁面嗰陣咪執翻咯，係咪？可以咁咯，但係都要佢一嚟要小心啦，唔可以立亂跌嘢啦，同埋要即係咁樣會好大嘥噶嘛，咁咯。係啊，珍惜翻啲食物。威斯有冇話喺你嗰個同家人之間個相處入邊咧？我又問翻點樣可以培養到你哋仔女之間嗰個飲食習慣點樣可以均衡啲或者好啲啊？咁樣樣咧，同佢哋。我都好同意啊，桂花田頭先所講嘅就係以身作則，好似好重個味。不過其實好自然嘅生活嘅流露咧，其實係一個以身作則嘅。佢譬如唔中意食苦瓜，咁我知道苦瓜對我有益，其實對佢都有益，因為其實係清熱㗎嘛，大家知道，亦都明目㗎喎。明目即係隻眼睛會出紅筋啊，眼光啊，咁呢啲苦瓜都啱嘅。咁佢唔食，咁啊我食咯，我煮少啲我食，咁啊當然話俾佢聽好食，一次唔食，下次唔食，你經過啲時間咧，慢慢佢就會試少少噶啦。佢見到你食得咁好味，而事實上係真係好味啊嘛！我諗個個都知道苦瓜好味噶啦。咁佢自然就會跟嘅，唔需要夾硬。即係唔使一次性咯，嗬，係啦。佢唔食就唔食，咪慢慢傳。我日日都煮，睇你食唔食啦。唔係咁得意㗎，我記得咧嗱，我細個都唔食苦瓜。係。咁但係咧，而家我就食㗎喎。得啦，你歷練咗啦嘛，因為大家都係㗎啦。我就分享翻俾大家聽，即係有時細個咧係真係苦啊，係真係唔食㗎。但係咧，我同意關醫師咁講喎，即係咧，你只要話俾佢聽呢樣嘢好有益嘅，可能咧佢大個咗個味蕾又唔同咗啊。正如我細個中意食即係麥記㗎啦，係咪先？咁但係大個真係唔想食㗎。食膩咗啊，係咪啊？反而咧又中意食翻啲有益嘅、健康嘅嘢。咁所以咧唔同嘅時間咧，真係嘅，可能咧唔同嘅鍛鍊啊，或者唔同嘅口味。咁但係咧最緊要我哋家長咧，我哋時時刻刻咧都留意住，原來咧我哋即係點樣去灌輸呢啲嘢嘅價值觀咧係好重要嘅。係一個自然嘅流露。